嚟啊！咁啊，客人有咩事啊？佢到我頭先見到佢唔理我啊！係冷靜啲先啊，先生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而家好大壓力。你而家網上行啊嘛？係啊，我而家爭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怕啦，唔該。驚你啊！我而家就係爭緊5位數，你哋唔好出呢個問題啊，係麻煩。影下嘢，幫我同我講啊！麻煩，可以冷靜啲啊。影下佢。我而家你繼續攞路接做啊！冚家鏟！冚家鏟！我知啦，你做，我知啦，你死佬，仆街！喂，揾人交科部啊！你哋對我好衰啊！我威我，仆街，仆你個街！我嫌咗，我拉人一萬年後，然後佢攞到鬧我，仆街，仆街，我欠㗎，佢就照跟 DLC 我欠的嘛，我想攞出隻腳又我錯。喂，已經精神好差。係啊。好啦，係咁啦。咁到幫嚟喎，只有睇睇條先點啲。